大家晚上好啊！咁呢，我就其實呢就已經偷懶咗幾日㗎啦，就罷工咗幾日，咁啊心情唔太好啊，冇乜想煮飯嘅心機，個仔女就慘啦啊！我話你哋自己搞掂啊，老豆今晚罷工啊，不過呢，唔煮飯幾日，但係都要食嘢㗎，都想食嘢㗎。嗱，今日大家睇到呢啲呢，咁其實呢。就係我想複製一個街頭小食啊！咁啊，首先多謝 ViuTV 先啦嚇。咁啊 ViuTV 咧就最近個咩小食上大台話我突然間睇到立咗眼啫，就有一個叫做手撕雞腸粉噃睇落去好似幾好食，所以咧我今晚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手撕雞蒸腸粉嚇。咁喺講嘢之前呢，咁我就想講3樣嘢先嘅，即係同大家分享個影片之前咁就第一呢，我新嚟嘅朋友呢，可能都仲係唔係好習慣我嘅片長或者係我不斷咁去講嘢。咁其實呢，就我拍片嘅宗旨呢，就係言之無不言，言無不盡，希望呢，就盡量將所有魔鬼細節呢都講俾大家聽，同做俾大家睇，同叫大家留意。所以呢，我第一件事呢，就係我成個過程一刀不剪咁拍低嘅。OK， 得唔得？然之後我中間有嘢講呢，就係一係就係提醒大家要小心啲乜嘢啦，或者應該要做啲乜嘢啦，或者唔應該做啲乜嘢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咁樣嫌煩嘅話呢，可以瞄咗佢嚟睇下。咁其實我呢個咁嘅表達方式係邊度學翻嚟嘅呢？其實就係地獄廚神呢，Gordon Ramsay。你睇下佢講嘢好急促嘅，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佢嘅即係煮食影片，佢就一路講，一路講一路做，一路講一路做。OK， 咁當然英文唔好嘅就未必聽得明啦，但係聽唔明都可以睇佢字幕嘅。但係佢基本上嘅表達方式呢，就係同大家講，喂，要注意啲乜，注意啲乜。我再講一次呢，就係我先有嗰個影片，而嗰個影片我希望俾大家睇到嗰個食材嘅 texture 嘅變化，而中間有啲咩注意嘅地方，我先會講嘅。OK， 得唔得？咁第二樣嘢呢，我亦都希望呢，即係大家呢，既然即係知道咗，即係我咁嘅表達方式嘅原意嘅話，咁我亦都希望大家呢，就如果真係想去學識嗰道菜個製作，咁當然我只不過係一方之言啦，但係一方之言我都成功製作喺影片入邊製作咗個菜式出嚟啊！咁而呢個菜式呢，亦都係我呢個即係家人食嘅，我係實戰嘅，我唔係做 demo 俾大家睇，所以咧我每次大家都見到我好大份量嘅，點解？因為我一家人食噶嘛 ，OK， 得唔得？咁如果即係亦都可以咁講咧，就係觀眾咧，亦都好多觀眾 feedback 翻俾我聽咧，佢好成功去複製咗出嚟啦。咁譬如話最近咧，即係當然呢條片咧應該10幾日之後先至出嚟噶啦。即係今日就係7月6號，咁咧就前嗰2日我就發表咗一個即係清蒸鰻魚扒，咁咧就有朋友 feedback 翻嚟俾我聽，就話根據我嘅方法100% 係除晒啲腥味嘅。嗱，我唔係求大家成功率有幾高，我係求大家一定可以做到100% 複製到翻出嚟，所以我先咁長氣。因為點解呢？煮食唔係話你攞到條 recipe， 你攞咗個菜譜然之後求其睇兩下你就完全識嘅。其實煮食咧最重要嘅就係魔鬼盡在細節。如果你唔明白個細節嘅咧，你係好難複製出嚟嘅。OK， 得唔得？咁希望大家明白。咁當然你話喂，你咁鬼煩，講咁多廢話，唔睇啦。嗱，嚟到呢部分，大家冇心機睇。OK， 得 fine， 唔緊要唔好睇，或者直接跳去後邊睇我到底搞啲咩邊科，冇所謂，我唔介意。
咁啊第三樣嘢咧，咁我希望乘住第二點啦，咁我希望大家咧即係明白，即係我係知無不言，言無不盡嘅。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能夠睇晒條片之餘咧，即係覺得我好即係盡心盡力啦，咁啊想支持我啦。嗱，我有個聲明嘅，第一我唔會整會員區，即係話收費會員即係我冇咁嘅能力我未到嗰個 level 我自知自己有啲咩能耐，所以我一定唔會整會員區。咁我亦都唔會搞啲咩嘢收費嘅項目嘅。咁但係咧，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其實好簡單嘅啫，睇晒啲廣告睇晒啲廣告咧，我自然就即係 YouTube 咧，因為我作為一個拍片人即係喺佢上邊發片咧，我係可以收到廣告費嘅，即係佢收到幾多廣告咧，佢分擔啲俾我，雖然唔多，但係都足夠俾我過癮下，足夠俾我滿足感嘅。OK， 得唔得？好啦，嗱，廢話講完啦，咁呢個係即係手撕雞腸粉到底點整呢？咁樣首先介紹下材料啦。嗱，其實呢，我哋梗係唔會由頭整到落尾啦，大佬。我哋食豬腸粉係為乜嘢啊？梗係為方便啦，係咪？嗱，咁我預先聲明先，今日呢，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底出邊嗰啲豬腸粉點解咁好食，到底有啲咩巧妙，嗰啲乜嘢秘製醬汁到底係咩嚟嘅？我全部識整嘅呢啲，好簡單，但係好好味。OK，好啦，嗱咁我買呢就半隻呢個白切雞翻嚟啦，去油雞檔，半隻夠我一個人一屋人食噶啦。OK，咁等陣間先撕跟住然之後呢，嗱咁腸粉買多與少呢，就隨大家。咁呢啲腸粉呢，就肯定新鮮嘅，大家可以睇到嘅。雖然我唔方便啦，即係雖然係即係腸粉過曝咗，但係都睇到咧，佢係好完整嘅。點解咧？因為我肯定佢冇放過落雪櫃嘅。大家記住even 係朝頭早買咗翻嚟嘅腸粉咧，如果想夜晚先食或者晏啲食咧，記住唔好擺落雪櫃喎。咁點樣去保存咧？就係攤開佢，擺喺陰涼嘅地方，佢自然咧就唔會臭噶啦。佢可以擺到10幾個鐘頭嘅，即係由朝頭早一路咁樣即係一路咁樣擺到夜晚黑10幾個鐘頭都得嘅，冇問題嘅。OK， 咁悉隨尊便多與少咁你去街市買咧，呢啲未經過整熱嘅腸粉咧，就通常咧就10蚊5至6條。OK， 有啲地方咧就6條，有啲地方咧唔係 sorry， 講錯。5蚊咧就有5至6條，10蚊咧就有10至12條大家睇住啦，5條通常咧就夠一個人嘅份量嘅 ，OK， 或者一個人一餐嘅份量嘅，咁自己計啦。咁通常買2餐嘅咪買10蚊咯，10蚊12條 ，OK， 咁分開嚟蒸又得，點都得 ，OK。等陣間咧我就同大家分享點樣蒸呢個腸粉可以保持得靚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嘢。最主要咧，今日咧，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咧，出面嘅豬腸粉到底有啲咩秘密？點解有啲檔口咧，嗰啲豬腸粉特別好食嘅？嗱，咁咧，手撕雞呢啲材料啦唔好理佢，擺埋喺一邊先。我最主要咧就介紹3樣嘢。第一，梗係甜醬啦。甜醬咧就好簡單。我而家咧冇辦法啦，我就係揾到呢隻。咁其實咧，喺超市咧就可以買淘大甜醬咧，就比較地道啲，真係香港嘅味道嚟嘅。呢個咧就珠江橋牌廣東甜醬，咁佢咧就冇咁深色嘅，紅啲嘅 ，OK， 但係都係甜醬嚟嘅。咁再退而求其次，或者高級啲嘅食咩海鮮醬都得，不過就唔係好中意食海鮮醬嘅 ，OK。咁呢個唔使撈嘅，直接陣間放落去就得噶啦，擺埋喺耳邊先。哇！大家知唔知出邊嘅豬腸粉點解咁好食啊？點解屋企搞極都搞唔起啊？呢個係乜嘢嚟呢？呢個係芝麻醬。就咁買芝麻醬翻嚟呢，係整唔到出邊嘅味道嘅。咁我而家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整到出邊豬腸粉檔好好味嘅芝麻醬嗰啲好好笑嘅。我個女上次見到我整豬腸粉，即係撈豬腸粉嚟食，佢話：有冇放花生醬？乜
豬腸粉會放花生醬嘅咩？梗係唔係花生醬啦，嗰啲其實係麻醬嚟嘅。OK， 好嗱，咁咧因為咧我今日咧我諗住打算等陣啊，啲人更細嗰頭大嗰頭嗱，咁咧即係今日咧，因為我腸粉比較多，咁我亦都諗住咧即係整埋佢咧就預備咧就係食晒佢啦，食晒個腸粉，所以咧我就俾半樽落出嚟。嗱，睇住我點開咯喎！啊，你開咗之後咧，我話俾你聽咧，你以後咧唔使出去食啊，想食自己整啊。有陣時候你唔係咁方便噶嘛，但係咧你可以買定啲腸粉。其實咧腸粉咧雪一日都得嘅，不過就即係擺落雪櫃咧都可以擺到1-2日嘅。不過咧就即係佢蒸出嚟就冇咁靚咯，即係會披口啊，會彈起啊，會碎啊咁樣咯。OK， 嗱，咁咧。整出嚟嘅麻醬咧，嗱，記住啊，就唔係就咁即係喺個樽入邊刮出嚟就叫做係好啊！嗱，咁啊麻醬咧，其實有幾間醬料廠呢度有得出品嘅，咁你超級市場一定有得賣啦。不過個人咧就會比較中意係用冠益華記，20蚊一樽，咁細樽20蚊，係啊，芝麻醬比較貴，咁通常佢夠味啊嘛。嗱，好啦。芝麻醬落咗咯喎，跟住落咩啊？哈哈，梗係落我嘅寶貝啦！嗱，我同大家講，出邊之所以嗰啲芝麻醬咁好味，就係落咗呢樣嘢，咩嚟㗎？豬油。OK， 嗱，芝麻醬咧，而家唔係即係好結嘅，係咪？但係大家睇到出邊咧，佢哋通常咧喺個朗口中度，即係以前啊喺街邊嗰陣時啊，翻學啦，咁咧。通常佢哋咧就攞個朗口中咪好稀嘅，點解咁稀咧？咪就係攞豬油出嚟整咯。你一有咗呢一個咁嘅用豬油開稀咗嘅芝麻醬，哇！即刻咧，我話俾大家聽咧，即刻咧就你成個豬腸粉啊，嗰個食味啊係3級跳嘅 ，OK， 得唔得？啊！咁記住咯喎，唔係用生油開，唔係用熟油開，係用咩油開啊？豬油開芝麻醬。嗱，大家睇下，嗱，我俾大家睇下，要開到咁樣，佢識得自己拉翻出嚟嘅。咁樣先至得嗱，咁大家會問：哇，大佬你先頭落咗足有成3-4茶匙嘅豬油喎，咁多？係啊，3-4茶匙有幾多啫？我整20條腸粉，即係5個普通嘅喺出邊食嘅一個大份嘅 order。大家話俾我聽，有幾誇張啊？大家明唔明啊？即係你要唔好成日睇咧一個餸你落幾多油，你要睇攤分開嚟到底有幾多 ，OK？ 咁因為咧好多時候咧我整嘅份量都會比較多，所以咧我落嘅油嘅份量都會比較多。咁如果大家即係自己2個人食嘅，你冇理由放翻咁多油啊！即係你炒1斤菜同炒半斤菜個油份點可能一樣咧？係咪啊？即係大家明唔明白個道理啊？咁所以咧，即係我唔係話為自己辯護啊！我希望大家要識得變通。OK， 嗱，而家得啦，全部開晒啦。嗱，要咁樣倒出嚟嘅，大家睇下。嗱，我成日話魔鬼盡在細節。喂，呢啲你去到呢啲，你點會俾即係其他嘅影片邊度會睇到啊？係咪啊？好，嗱咁啊，記住咯喎，要咁稀啊，可以自己留翻出嚟嘅。好啦，跟住然之後，梗係要開豉油啦。其實美其名為豉油，實際上係咩咧？老抽嚟嘅。好嗱，老抽咧就冇味嘅本身。OK， 咁咧先頭大家見到我隻碟裏邊嗰啲咩嚟㗎？蒜蓉咯，蒜蓉咯。嗱，咁咧呢啲咧又係啦。OK， 魔鬼盡在細節啦。咁呢啲蒜蓉咧，咁我其實要佢少少味嘅啫，就唔使要多嘅。所以咧，大家如果唔想食到咁重蒜味嘅話咧，等陣間我撈好咗之後咧，淋上碟前就隔開佢，得唔得？OK， 咁如果大家
即係想食重啲嘅蒜味，咁你咪連呢啲蒜都落埋啲腸粉嗰度咯。OK， 嗱，本身咧啲老抽咧係冇味嘅，咁所以咧我哋係要上味嘅。OK， 咁啊落少少嘅雞粉啦，少少得噶啦。咁呢度咧我足落咗成4、5匙嘅中式湯匙嚇嘅老抽。嗱，跟住然之後咧，落1/3茶匙嘅鹽啦，1/3茶匙嘅雞粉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1茶匙嘅糖啦，糖可以落多啲，偏甜嘅豉油係好多人都中意嘅。OK， 嗱，跟住然之後煲勻佢啦。嗱，咁大家而家明白點解咧嗰啲即係嗰啲豬腸粉嗰啲豉油咁黑？因為佢係用老抽開嘅，就唔係用生抽開。嗱，點解要用老抽開呢？我解釋俾大家聽。如果生抽開嘅話呢，佢擺得耐，即係做生意嚟嘅，擺得耐呢會酸嘅。但係呢，如果用老菇老抽，即係草菇老抽啊，唔係老菇啊，係草菇老抽。嗱，呢個如果用呢啲咁嘅草菇老抽嚟開呢，咁佢可以擺得耐啲，就唔會冇咁容易酸嘅。OK， 大家要記住啊！嗱，咁跟住然之後攪勻佢啦。所謂嘅秘製醬汁，咪就係呢啲咁嘅嘢嚟咯。OK， 嗱，我可以同大家講，大家咧只要咧係即係跟住做嘅話咧，我可以保證嗱，我唔係未食過亂咁喺出邊咧，即係睇完人哋啲嘢之後咧就亂咁開估啊！我真係自己整嚟食過，係似出邊，而且係好食過出邊嘅味道，我先會推介俾大家嘅。OK， 即係話咧呢個雞絲腸粉咧，即係手撕雞腸粉咧，其實我已經係第2次整㗎啦。第一次好食到不得了啦，已經一次過搞掂。咁啊，大家如果即係用我個名去睇翻我個 Facebook， 就知道我早幾日已經整過嚟食啦。好，試下味先。哦，唔夠鹹，所以咧我就落多少少鹽啊。咁啊，落翻鹽咧就要相應落翻啲糖啦。落翻少少雞粉啦，好嗱，呢個時候咧就再落少少嘅豬油，係啊，本來咧就係落呢個係即係熟油就得噶啦，咁我咧就要落豬油啊，咁一樣啦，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咧呢隻醬油咧就好出彩噶啦。但唔使好鹹噶，千祈唔好即係唔好教到佢咁鹹，教到豉油咁鹹啊！如果我教到豉油咁鹹，我直接落生抽就算啦。我使乜開呢啲啫？啱唔啱啊？大家要記住啊！嗱，呢度大概咧就半茶匙嘅鹽啦，2茶匙嘅糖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半茶匙嘅雞粉啦，跟住少少嘅豬油啦。老抽咧就大概係4至5湯匙到嘅份量啦。嗱，咁呢度嘅呢個咁嘅豉油嘅份量咧已經足夠係食到20條腸粉嘅啦。OK， 好啦，嗱，跟住落嚟，咁咧就我就要整呢個雞啦。OK， 嗱，咁啊雞咧有啲乜嘢嘅材料咧？咁咧雞咧就有呢個係葱花啦。OK， 有呢個係芫茜啦。OK， 跟住然之後咧就係沙薑粉啦。跟住然之後，如果想食辣嘅咧，就用呢一隻嘅麻辣醬。咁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無需多介紹，係咪？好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剝雞。攞錯咗添剝雞啦。
咁咧就首先咧我就要攞唔好意思啊，我突然之間腦部閉塞啊，所以我動作好慢，唔好意思。我而家要做翻快啲嗱，咁啊攞隻呢啲大少少嘅鐵兜啦，不鏽鋼兜嗱。而家咧我唔記得咗嚇，我攞滾水去淥一淥佢先。唔好意思啊，大家等我一陣啊，10秒8秒。咁呢啲咧我唔係拖嘅，即係因為咧證明我係實戰啊，即係其實都唔係特登嘅 ，OK， 大家唔好介意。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啊開雞其實就好簡單嘅啫，真係唔需要複雜嘅。咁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以前手撕雞係點開咧？嗱呢隻雞幾靚嗱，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咁啊，首先咧嗱，拆咗佢隻雞出嚟先啦，跟住嗱，然之後喺呢個，我驚住對唔到焦啊！而家趁住隻手冇油啊！大家見到今日咧好衞生係咪？梗係啦，大佬要手撕雞啊嘛！而家咧嗱，我呢個即係呢個砧板咧都係熟食砧板。如果大家睇開我都知㗎啦。咁啊呢個熟食砧板嗱，呢啲咧，哇正啊！呢啲雞皮係嘛？大家話係咪先？所以呢啲唔好嘥啊！所以自己整咧有個好處啊，即係你中意留翻啲邊一部分都得。哎呀〜都算啦，唔好要啦，咁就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先？好嗱，跟住然之後，手撕雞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嗱，個 pat 就唔要啦。嗱，咁我呢把陶瓷刀就已經夠用㗎啦。嗱，想手撕雞好靚，即係好撕咧，喺呢度戒幾刀先。OK， 跟住然之後攞隻手指一鋥。嗱，我盡量快啲啊！我唔想俾大家即係俾啲有心人咧話我喺度抌時間。我其實唔係抌時間。大家睇唔睇到？點解我用呢把尖刀咧？唔係用即係用呢把尖嘅陶瓷刀，而唔係用咩咧？用呢個中式刀咧？個原因就喺呢度啦，好方便啊嘛。OK， 嗱，我手指一搣，我其實而家咧已經。因為一邊一隻手揸刀咧，其實已經係令到自己做得慢咗。因為點解？我唔想呢邊呢隻手有油啊 ，OK？ 因為等陣間可能要喐部相機啊，或者各樣啊。嗱，跟住然之後，好快㗎咋。其實你起啲雞皮，即係起啲雞絲出嚟咧，幾分鐘就得㗎啦。咁而家咧，嗱呢個過程咧，即係我俾大家睇咧，就係等大家睇下我係點樣去搣雞絲嘅。其實雞絲咧，即係手撕雞咧，冇大家諗咁複雜嘅。OK， 嗱，盡量咧就係大家見唔見到我係攞手嗱呢攞手指咧捽佢啊，貼住個雞骨嚟捽佢。咁咧跟住然之後再攞兩隻手指咧，手指公同埋食指咧一掠佢啲雞肉就出晒嚟㗎啦。嗱，搞掂啦。咁啊，成個雞胸就出晒嚟啦，成個雞殼。冇好嗱，跟住然之後嗱呢啲裝翻啲骨啦嚇，乾乾淨淨。好嗱，跟住然之後雞髀啦喎，沿住個雞骨，沿住個雞骨位。嗱，而家咧因為我驚住對唔到焦啊，所以我又要篤啦。所以點解我隻右手唔參與呢個手撕雞就係咁解啦嚇，因為我驚住肥嗰頭咧掂到部相機就掂唔到啦，要對焦對唔到啊。OK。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同人唔同嘅地方啦。咁我唔知道即係其他人咧，即係其他嘅 YouTuber 通常都係兩個人啦，或者兩公婆啦嚇。咁譬如話台灣有個張新漫談啦，咁佢係兩公婆一齊做嘅。一係就老公煮，一係就老婆煮，然之後咧老公或者老婆咧就揸機咁樣。但係我咧就永遠都係得一個人嘅啫。咁所以希望大家明白點解我鏡頭冇人哋咁多變化，亦都唔喐嚇。有陣時候有個觀眾咁得意，佢話：你80% 都係蒙嘅咁。因為我用緊大光圈鏡頭，因為我冇辦法啦，因為冇嗰啲照明啊，即係唔方便擺照明啦。咁啊搣晒出嚟啦，係咪幾咁簡單？嗱，
咁啊成個雞髀出晒嚟啦，咁啊將呢啲雞肉擺埋一邊先啦。OK， 嗱大家話係咪好簡單啊？手撕雞其實真係好簡單㗎咋，冇大家嗱咁咧雞翼咧就首先喺嗰個骨嗰啲位咧就插一刀，隔一刀嚇，跟住然之後攞手指捏，沿住個骨鋥嗰啲肉出嚟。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我單手都做到啊！如果我雙手可以做到咧，仲做得更加靚。嗱，咁啊前面嗰個骨出咗嚟啦，跟住然之後攞手指又係鋥佢啦，一鋥佢，跟住再掠。嗱，即係當然呢啲係熟能生巧啦嚇，即係大家明白嗰隻雞嗰啲雞骨嘅結構。嗱，再扭咁啊嗱。成隻雞嘅雞翼出咗嚟啦 ，OK。嗱咁啊，拆完骨咯喎，快唔快啊？快啊！喂，大佬趕時間啊！喂，大佬我又肚餓，我又驚住大家嚇睇到唔耐煩嚇。好嗱，呢個時候咧，呢度咧我抹翻乾淨佢先。嗱咁啊，大家睇到嘅，我係咪好簡單啊？OK， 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就要係用兩隻手啦，就冇辦法啦，因為要真係手撕雞啦。嗱咁咧，將嗰啲肉咧就撕開佢啦，好快嘅啫。咁如果大家唔介，即係覺得咁樣咧都仲係慢咧，可以用鉸剪嘅。不過咧，我就建議大家真係話明手撕雞，梗係要用手撕啦。OK， 得唔得？嗱，咁咧呢個餸咧就係如果當大家唔想食飯 ，OK， 咁又想即係香港人好中意食雞噶嘛，咁又想掛口癮，又想食呢個街邊口味嘅即係豬腸粉嚇，咁啊梗係嘛，梗係自己整啦。講真，好食過出邊，而且咧呢個咁嘅手撕雞腸粉係邊度發明嘅咧？咁啊大圍嘅一檔小食店。咁點解我一睇就明點樣做咧？因為小弟咧即係同食物行業就好有緣嘅，咁亦都識得好多師傅，咁亦都喺佢哋身上學到唔少嘢，所以咧基本上即係除非唔俾我食過嗰個產品，或者係唔俾我見到呢嗰個產品個樣，如果唔係基本上8、9不離10噶啦，俾我一見到就實識整嘅，即係講緊家頭小食嚟計喎。唔係講緊嗰啲高級菜喎，高級菜我冇咁嘅能力喎，即係等於係乜嘢？嗱，呢個我又講下人生嘅道理，即係有好多時候咧就一理通百理明，大家唔好介意自己嘅出身正所謂天生我材必有用你總會有一樣嘢係會係即係個能力係非常之突出嘅，你就唔好介意人哋點解咁叻，或者即係譬如話即係你有錢要有錢到好似李嘉誠嗰個級數，咁但係人哋嗰個級數自然有人哋嘅特色啊，咁要睇下自己有冇咁嘅能力咯，冇咁嘅能力你就唔好咁大心頭好啦，係咪啊？即係唔好咁大嘅想頭啦，喂，做一啲自己能力範圍內嘅事。譬如話我整嘢食，我雖然我話過打死都唔翻入去食物行業啫，其實係因為我都透露過我有皮膚病嘅，咁我而家咧就好地地但係我忍受唔到高溫嘅。如果唔係咧，我話俾你聽啦，我1個禮拜就出事啦，所以冇計咁呢啲，但係我又好死唔死又好貪食喎，跟住又好中意研究喎，咁所以咧喺屋企咪整到啲古靈精怪嘢出嚟。大家見到咧，我嗰啲技巧咧有啲似職業技巧，但係有啲咧其實擺到明就係家廚嚟㗎啦。OK， 咁所以咧其實有陣時候做人就係咁㗎啦，左溝右溝就溝到個好好飲嘅 cocktail 出嚟㗎啦。做人唔係咁咩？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嗱咁有啲人又話我喺度講廢話，其實我唔係講廢話，我亦都唔係抌時間我主要就俾大家睇下我點樣撕手撕雞。咁而家呢，其實我已經係之前我用單手咁而家呢，其實我已經係慢咗㗎啦。如果好似而家咁樣呢，我做燒臘檔我就蝕硬都得啦，大佬，係嘛？咁耐時間
先整到一隻雞，嗰隻手撕雞又賣得唔係貴，幾廿蚊係嘛，100幾十。咁我又好享受呢個過程同大家傾偈嘅，咁啊睇得耐我嘅觀眾都知道我之所以，唉唔好意思啊，過咗29分59秒，不過以後呢，我買部新相機翻嚟呢，就唔會再有呢個情況噶啦。咁我又要除咗個手套，咁啊差唔多尾聲啦，所以我冇乜所謂啦。咁啊大家唔好介意，我真係氹氣。我主要就想俾大家睇下，即係嗰個過程係點樣。如果大家真係覺得我冗長嘅話呢，太過冗長唔想睇到咁長，可以跳嚟睇嘅。不過跳嚟睇有個危險，就係可能會錯過咗一啲重要嘅信息咯。咁希望大家明白嚇，即係各有得失啊。所以其實短片呢，唔係代表好嘢嚟㗎嚇，咁當然長片都唔一定好嘢嚇，咁有啲呢，即係可能人呢就會覺得我嚇，即係有冇搞錯啊？你咁即係重複又重複嚇，有咁多嘢講，咁我都講過我即係因為即係我老婆有病呢，我要照顧佢咁樣，咁所以呢。我係藉住拍片呢，當係同朋友傾偈。嗱，而家大家見我好自然㗎啲語氣係咪？從來未見過一個即係 YouTuber 咧可以咁自然嘅語氣嚇。點解呢？因為我當大家係朋友咯。OK，咁啊順便呢，就即係發泄下我照顧老婆，即係因為我老婆講唔到嘢嘅，佢行唔到又講唔到，所以呢，冇人同我傾偈啊。所以嚇。我亦都借住呢個機會嚇，咁當然我唔係特登嘅嚇，希望大家明白。我再次強調，我唔係特登要講到咁長嘅，做到咁長嘅。OK， 好啦，嗱咁啊，呢個雞絲再檢查下先，睇下嗱，咁啊要撕到嗱，俾大家睇下，要撕到咁幼嘅喎，咁先係手撕雞喎。OK， 哇，好香啊！呢個值。上一次呢，我買咗50蚊翻嚟，腍謝謝嘅，唔掂。嗱，咁啊而家我可以嚇。洗手先，等等啊！跟住然之後呢，就好簡單，撈手撕雞係比大家想象中係簡單100倍啊！所以呢，有陣時候好食嘅嘢呢，唔需要係介意嘅。咁如果大家睇過我新年嗰條片呢，雞絲粉皮呢，咁啊應該即係約略都知道係點樣做㗎啦。OK， 咁啊嗱，我而家呢，先撈咗個唔辣嘅版本，因為我要預我老婆食啊。首先呢，就落呢個沙薑粉，沙薑粉咁樣倒極都倒唔出。好嗱，有濃味有淡味啦。咁啊通常呢，大概呢就2茶匙到啦。跟住然之後呢，嗱我就等等啊，我盡量快少少，唔好意思啊。葱啦。倒晒落去，葱啦，跟住然之後呢個芫茜啦，突然間唔記得咗，唔好意思啊。跟住然之後呢，就雞粉啦，我開新嘅，等等啊。嗱，咁啊講到雞粉呢，就好多人呢就覺得唔好啦咁樣。咁啊雞粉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因為係其實係相當於呢職業廚房嘅高湯。OK， 咁嗱我用嘅呢就比較貴嗰隻嘅。點解呢？因為佢相對呢個味精嘅比例就細啲。OK， 嗱講到味精，點解會話突然間我拋咗句話味精會細啲？落一茶匙到啊。其實呢。味精咧就存在於係自然界各種嘅植物同埋係呢個動物嘅身上嘅。OK， 咁所以咧無論如何一定會有味精，係天然嘅味精。天然嘅味精叫咩咧？我唔記得嗰個叫即係乜基酸話乜胺話，我都唔記得咗啦。嗱好啦，跟住然之後2茶匙嘅2茶匙嘅沙薑粉啦，跟住然之後咧就1茶匙嘅鹽啦，
1茶匙嘅雞粉啦，咁就完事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要落乜嘢咧？就落麻油。落麻油。好啦，嗱，一個唔辣嘅手撕雞咁就完成啦，係咪好方便、好簡單啊？係啊，跟住落啲炒過嘅芝麻碎 ，OK。所以咧，其實係好簡單、好簡單㗎咋，大家唔好成日以為即係一個好複雜嘅事情啊。好，嗱，跟住然之後攞隻殼，大家有冇見過人哋撈手撕雞啊？咪就係咁撈咯，聚興樓啊，佢最出名就手撕雞㗎啦，嗰啲阿姐咪咁撈。嗱，一個咧就夾起佢，一個咧就翻轉佢 ，OK。嗱，咁其實咧就唔係放好多油嘅啫 ，OK。咁大家見到嘅，我放咗麻油落去。咁麻油多與少咧，就要視乎咧，就係你要係即係撈唔撈得佢起啊 ，OK。撈唔起嘅話就要加多啲，撈得起嘅話就唔使俾咁多 ，OK， 得唔得？好正。嗱，咁呢個咧，我先頭落一羹鹽同埋一羹雞粉，係咪？咁咧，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我係以個重量嚟計嘅，呢度大概斤半到，一斤鬆啲到 ，OK， 以佢個重量嚟計嘅 ，OK。咁咧有啲咧，佢特別嗰啲雞係鹹啲嘅話，即係你去燒臘檔買嗰啲啊，佢特別鹹啲嘅話咧，就放少啲鹽。如果大家想食淡啲咧，放半羹鹽、半羹雞粉就夠噶啦。手撕雞係咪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啊！手撕雞大家如果睇過我嗰個雞絲粉皮同埋，其實之前都發表過呢個手撕雞啊嗰啲，其實就係咁樣啫嘛。所以咧，係咪我哋大家可以偷懶啊？係咪 ？OK， 好啦，咁我而家咧裝好一啲先，呢個係唔辣嘅就俾我老婆啊，跟住我就整個辣嘅版本。我老婆咧唔中意食雞皮嘅，雞皮留翻我哋男人食。等等啊，唔好意思，要揀啊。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食辣嘅，咁啊落乜嘢咧？就落呢個，落呢個。嗱，咁咧就視乎大家咧對辣嗰個承受程度。咁呢個麻辣醬咧，通常落2茶匙啦，半隻雞啊。咁但係如果大家想食再辣啲嘅咧，我成日都講嘅，要加乜嘢啊？加呢個或者潮州辣椒醬OK， 咁我又加少少落去啦。哇，好香，正，好。嗱，咁啊搞掂咯喎，跟住再撈。嗱，即係我希望大家明白咧，我就係盡量咧，俾晒成個過程俾大家睇。然之後咧就係乜嘢咧？然之後咧就係大家去選擇到底睇定係唔睇咯。咁因為咧有啲人咧真係想睇晒全個過程嘅。OK， 咁呢度咧都要40幾分鐘㗎啦。咁我冇辦法，嗱咁啊撈好啦，哇好香，又辣又麻嗰種味道啊 ，OK， 嗱咁啊撈完咯喎，跟住然之後我哋要做乜嘢咧？我哋就要整腸粉啦 ，OK， 咁咧嗱蒸腸粉咧，我哋就攞隻即係可以擺得落所有腸粉嘅即係容器啦，跟住然之後咧嗱蒸腸粉之前咧，我哋就要做乜嘢咧？落啲油落底。點解啊？因為咧會黐底嘅。嗱，大家有冇睇過即係嗰啲街邊嗰啲腸粉店啊？嗰啲豬腸粉啊，全部都喺張紙嗰度先掃咗啲油啊，個原理都一樣嘅。OK， 或者係大家可以睇下去粥店你買腸粉個原理都係一樣，喺嗰啲紙嗰度掃油嘅。OK，
好，哎呀 ，sorry 啊，地方淺窄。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啲腸粉就鋪佢啦。嗱，咁咧你整咗啲油落嗰啲碟嗰度咧，佢就唔會黐底噶啦。突然間拎上嚟咧，就唔會斷嘅。咁啊，將所有嘅腸粉將所有嘅腸粉咧就擺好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煲滾嘢水，跟住用大火咧蒸佢大概7分鐘到 ，OK， 7分鐘到就搞掂㗎啦。咁啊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等陣間我蒸好咗啲腸粉之後咧，先至再去溝埋一齊嘅時候咧，即係嗰啲醬點要溝啲咩醬咧，我再同大家講啊 ，OK， 咁啊多謝大家耐心啦，都40幾分鐘啊。嗱，好啦，大家咁咧，而家就已經蒸好咗啲腸粉咯喎，好正係咪？咁而家咧，我哋首先咧，哇，好熱，咁咧將啲腸粉擺好佢先啦。哇，真係熱啊！唔好意思啊，唉。其實咧街邊檔咧做腸粉咧真係都幾咩下㗎，幾辛苦下㗎。你等我一陣攞隻鉗先。好，嗱咁剪到佢咧即係靚仔啲啦 ，OK， 排得整齊啲啦。咁嗱通常咧5分鐘至到7分鐘咧，即係如果係少嘅話，梗係5分鐘就得啦。如果多嘅話咧，你就預佢7分鐘啦。咁啲腸粉咧就會蒸透㗎啦。OK。咁擺碟咧、擺盤咧，始終都係我個弱項啊。好啦，差唔多啦。左右開工啊！有陣時候真係好，即係我哋大家即係大家都即係好點講啊？我哋即係人係好奇怪嘅為咗要好嘅嘢食咧，成日都整埋晒啲古靈精怪嘢啊！但係我覺得咧呢個係值得嘅，因為我之前咧我整過一次，哇真係好食！我女又話：哇正喎老豆，你邊度學翻嚟㗎？我話冇，我睇完電視自己諗㗎啦，應該咁整啩。OK， 咁嗱呢個咧剪就真係講真，我唔應該拍俾大家睇嘅，不過算啦，都睇下我有幾咁瀨氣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最緊要係乜嘢咧？就係我哋要點樣去即係溝嗰啲醬啊！呢個先係最緊要嘅，大家話係咪啊？即係豬腸粉佢之所以好食就係因為嗰啲醬啊嘛。嗱，記住呢個麻醬咧係用豬油開，咁咧咁樣開咗之後咧，大家就會食到咧一啲好食嘅豬腸粉咧，佢嗰種所謂嘅秘製醬汁，咁其實就係咁樣開出嚟嘅。跟住然之後咧豉油啦，嗱咁咧先頭咧我咪同大家講咧話即係嗰個豉油咧係落咗半羹嘅鹽同埋半羹嘅雞粉嘅，跟住2羹糖嘅。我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因為咧先頭原來咧我未撈勻，所以味試錯咗。
咁應該係大概4至5湯匙嘅老抽，加1/3茶匙嘅鹽，1/3茶匙嘅雞粉，再加呢個1羹嘅糖就足夠噶啦。OK， 如果唔係就鹹死噶啦。OK， 好啦，跟住嗱呢個咧就已經係基本咯喎。哇！呢個甜醬呢隻珠江橋牌好紅啊！咁咧嗱，咁啊中意食啊落多啲啦。哇！真係食一餐啊，落好多甜醬。嗱，如果咧係做生意嗰啲咧，佢就會係好即係又係啦，一樣啦，攞油開嗰啲甜醬嘅。咁但係我哋咧自己食嘅話，就直接喺嗰個樽裏邊攞出嚟就得㗎啦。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喂，梗係乜都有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嗱，但係咧辣椒醬咧，因為唔係個個人食得到啊，所以我就擺側邊。咁我同大家講咧，辣椒醬嚟講咧，我就會比較建議咧，大家一係就用餘君益，一係就用咩咧？一係咧就用呢一隻冠益華記。咁我認為咧係全香港最好味嘅兩隻。咁但係咧冠益華呢個餘君益咧，在我嚟講啊嚇，就我覺得咧就相對地咧就比較唔啱我嘅口味啊。咁我覺得咧冠益華記先係最正嘅。呢個唔關事價錢問題啊，關乎個人口味嘅問題。OK， 嗱跟住然之後咁樣落去。哇，正啊！咁等陣食嘅時候咧，哇，一啖雞絲就一啖呢個一啖呢個嚇，即係腸粉。大家話正唔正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啊，擺啲芫茜喺面嗱，哎呀，咁就完成啦！大家話正唔正啊？嚇嗱，咁咧今日咧我就用嗰個時間咧就會比較長啲，咁啊大家如果即係唔好意思，即係話唔想睇咁長嘅，咁啊算啦，咁啊可以跳住嚟睇啦。OK， 咁啊基本上就冇咩特別技巧嘅，全部都係買現成嘅翻嚟。雞咧就去超級市場買半隻翻嚟啦，腸粉10至20條啦，咁就剛剛好咧就夠2-3個人食㗎啦。甚至乎4個人食都得嘅。如果大家係唔係咁即係唔係咁大食嘅話 ，OK 得唔得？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呢個小食啦。呢個當宵夜㗎啦，宵夜係佢，晚餐係佢 ，OK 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啊。咁啊唔好意思阻大家咁耐時間，拜拜，去食嘢啦，真係好好食啊！拜拜，先流試咗未？而家又流緊口水啦，真係，拜拜。